我哋咧全部我哋都抱歉道歉啊，對唔住。唔需要道歉，因為唔需要咁樣。但係如果我哋唔今日落嚟同你哋大家咁樣傾一傾咧，我哋唔知道，我哋就更加嗰個誤解咧就越來越深啦。我哋已經咁樣。但係因為你哋一開始已經話你哋呢班學生，咁即係話咧，好似我哋咧呢班學生咧，逢親係嚟上嘅神父堂嘅咧，都係有罪㗎啦咁。都係反。即係我哋咧想同大家講清楚實際。我唔知你哋係咪咁嘅意思，因為我完全唔知道呢件事。陳神父，你知道我唔喺度嘅。了解係點樣？大家有個對話，有對話我哋先至能夠有結果。唔係啊，同埋嗰3件係咩事？你講埋俾我聽先得㗎。嗰3件咩事？請我哋另外一位 counsel 嘅講一講啦。但多謝其實各位，我哋錯有錯著，我哋人咧就成日破壞，即係好事變壞事。天主咧喺壞事變好事喎。如果今晚如果唔係我哋咩知啲唔知啲，錯啲唔錯啲，啱啲唔錯啲咁樣咧，我哋唔知道大家原來有咁嘅。唔係究竟係咩事？而家我哋又知道多咗啦。你睇下。我聽咗成晚我都唔知道，我淨係覺得有一個牽涉，你哋係話父神父教我哋做呢啲嘢。即係同大家傾下偈就係、你哋好似覺得唔知咩事，咁我哋咧其實都係覺得唔知咩事，點解咧？唔知咩事，點解你哋成棚人衝住隊入嚟啊？喂，你哋成棚人嚇死我哋啊！你哋人多過我哋啊！唔知咩事，我唔知你哋個反應係咁樣樣啊！其實我哋本身咧，我哋冇反應喎。大家一齊傾偈嘅時候咧，就係話覺得既然呢一組裏頭咧有咁多人有信嘅話，即係話你哋係好關心呢個堂區。咁既然咧，即係有教友係關心呢個堂區嘅話咧，我哋就不如利用呢個機會咧，就今晚喺度聽下大家嘅意見。我哋最初落嚟都係話想坐喺度聽下大家嘅意見，因為即係既然你哋係關心堂區嘅話，咁橫掂都係有咁好嘅機會，就大家都嚟聽下你哋嘅意見，並唔係話因為 label 咗，即係我自己嘅見解就係話，我係咁樣嚟咯，我唔係話諗住嚟到 label 咗你哋。係有問題，而係我係想，即係我係被邀請嚟話聽下大家意見，我都好想了解下點解有咁多嘅懷疑啊，或者咁多嘅 conflict 啊，或者咁多嘅唔開心啊，其實係好想大家有個機會去交流。咁但係咧，就算解約咁慢啊，已經發生咗，我哋坐晒喺度，不如逐件事以事對事，咩事發生？咁所以咧就係咯，即係希望大家唔好即係話覺得好唔開心，點解要好似喺度諗嘢咁？唔係我覺得你哋應該將件事講清楚，唔好一個個咁嚟講兩句，一個個嚟講嘅，浪費我哋啲時間。我一頭霧水都唔知你哋發生咩事。我已經留低咗佢1個鐘頭啦。究竟係咩事啊？你講咪講。其實今晚嗰個事，嗰3個事咧，嗰3個人物原來唔喺度嘅。唔係你哋係為咗嗰3個人就成棚人落嚟質問我哋咯噃，係咪咁意思啊？咁啊，父神父嗰件事咁啊。究竟係咩事啊？你講俾我哋聽咩事啦？我聽咗成晚，我唔知道你哋做乜嘢。究竟係咩事得㗎？係咩事嚟㗎？信不如俾所有教友都有知情。係咯。因為我哋唔知你講緊有咩信。係咩事？因為呢個教堂係屬於我哋大家嘅，所以我哋有權去知道所有發生嘅嘢係關於個聖堂。老老實實講清楚係咩事？我好似覺得你哋落嚟咧就係執隻死貓俾我哋食。阻礙咗大家咁多時間㗎啦。哦。